根據生產商所講咧，呢個口罩3個原因你就要抌噶啦嚇。一個就係咧佢污糟咗、感染咗，譬如你啲病人嘅血啊、口水啊等等啦、體液啦，咁你梗係要抌啦。如果咪傳染到俾第二個嘛掂過嚇。第二個原因要抌咧，就係當佢破壞咗、搣爛咗、穿咗或者係浸濕咗啊。第三咧就係當你呼吸困難啦。簡單講就係中間一層過濾層咧，如果你有睇過之前嘅幾條片解釋咧，個過濾層會有機會滿嘅，咁啊呼吸困難咯。咁基於呢3個條件咧就要抌嘅口罩，其中一個條件都要抌。但係究竟幾時先會話佢功德圓滿，係會塞咗中間一層咧，已經捉滿晒細菌病毒啦，再冇功能啦，幫唔到你啦。我哋有講過4個鐘啦，出街煙塵多啲啊等等。不過真係用幾多個鐘咧？咁我發現咧。講咗結論少少先啦，就係比平時講嗰幾個鐘啊、6個鐘啦多好多，多好多，一齊嚟睇下。我唔係一個口罩專家，我只係一個去過美國讀公共衛生碩士嘅人啦，同埋喺醫療界做咗20幾年。特別今次武漢疫情裏邊，好關心，同大家一齊好關心呢件事啦，所以深入啲去研究下口罩呢個問題啊。特別喺日常生活應用，就唔係講緊醫療環境應用嘅。上次嗰條片咧介紹過，即係喺個口罩中間補丁嘅方法係咪？咁但係都唔係好完善嘅，有啲觀眾咧俾咗好多意見咧。咁我再深入諗下呢個問題，再下一條片咧同你講一講個改善版。咁但係先我就諗起一個問題就係，究竟呢個口罩補丁究竟同我哋呼吸用幾多個鐘頭？平時我哋聽埋咧就係話可能4個鐘、6個鐘至8個鐘呢啲咁嘅講法啦，口罩嘅應用。跟住就要抌啦，但係實際上係幾耐呢？咁於是我哋設計咗一個方法去研究下呢件事啦。咁我需要一個工業用嘅防毒面罩啦，3mm 嘅。咁跟住有一小片呢係新嘅口罩，可以應跟貼上去嘅嚇。咁啊變咗呼吸，只係計算住佢幾時塞咯，即係用咗幾耐嘅。咁然後呢，就需要一個口罩去度下佢本身究竟呼吸個位大概有幾多呢？然後用呢個小片嘅口罩。就可以計翻比例啦，初步比例咧估計1:10到啦，1:10個呼吸面啊，因為唔係成個口罩都用嚟呼吸噶嘛，好多地方貼面嘅。咁跟住就可以比較到，如果譬如呢個用到1個鐘嘅話，就會覺得感覺係塞塞地啦，唔舒服啦。咁呢度乘翻10，嗰個面積嚟到比例啦，咁啊知道一個正常嘅口罩喺平日生活裏邊究竟幾時開始少少塞啦，就唔適宜繼續戴啦。因為如果你繼續戴嘅話咧，少少塞佢就會喺側邊流更多氣入去咧，啲空氣同埋病毒根本就唔係通過呢個口罩嚟到過濾入去，咁啊無謂啊，根本係幫唔到你啊。咁所以個實驗就開始進行啦。好，呢個係一個3mm嘅口罩啦，工業用口罩。咁啊箍咗橡筋喺度，陣間準備笠正式醫用口罩喺上邊。咁啊吸氣喺度入嘅。呼氣咧喺度出，咁為咗要同醫用口罩原理一樣咧，我哋就可以令到佢呼吸都喺上邊，咁可以攞走呢塊膜咧。咁然後下邊咧就封住佢。好，咁啊已經做完啦。咁啊見到咧已經封咗保鮮紙，貼到滿晒，入邊都係啦。好快完成咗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口罩勒住咗，咁啊橡筋入邊就係咁通風啦。你見到咧，每次呼吸個口罩都會脹同埋收縮嘅，下邊咧就冇喐到嘅，所以都證明到咧係佢封實咗噶啦。下邊呼吸只係通過呢個位。好，如常工作，隔咗1個鐘之後再加2個鐘，發覺咦有啲水氣喎，都幾犀利喎，都幾犀利嘅喎，要痕2個鐘之後。過咗4個半鐘之後咧，拆開呢個口罩睇睇，因為入邊仲有啲濕，但係咧感覺呢塊棉布咧又唔覺得係濕嘅喎，好得意啊！咁所以佢吸啲水蒸氣、啲廢出嚟嘅蒸氣咧，
又唔係咁影響到佢。咁究竟乜嘢塞咗佢呢？我哋再研究一下先。咩令我呼吸困難？先唞唞。總共戴咗4個半鐘啦，咁啊有啲呼吸唔暢順嘅，喺3-4個鐘開始有啲咁嘅感覺。咁第二日咧我就覺得應該做一個 baseline， 即係基礎，淨係戴3M 面罩，係冇口罩去墊喺上邊嘅，睇下會唔會係因為心理作用覺得唔舒服呢？戴咗個半鐘，基本上好通爽，但係都有好多水蒸氣喎，封住咗，成功封住咗，焗咗喺嗰度。而家明白。人每次呼吸咧，大概就係500 cc 空氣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個中型 size 嘅量杯，0.5公升啦，大概咁嘅 size 啦。咁咧，似乎我就唔係好夠空氣，因為每次呼吸都係有啲困難嘅。大概4-5個鐘頭之後開始啦。咁每次都係叫啲極啜着氣，同埋呼出都係覺得辛苦啲。我諗正常嚟講就唔可以咁噶啦，如果你戴一個口罩出街，咁你見到呼吸上邊咧都開始要出啲力嘅，出力。一陣間我再試下咧，就係戴一個新嘅換一個新，仲有可能咧係心理作用咧，新同舊嘅會感覺上會唔同。咁喺第5、第六個鐘覺得呼吸有啲困難咧，我都試下再吸埋第7個鐘。咁啊頭先啱先都覺得有啲暈暈地咁，但係唔知係因為攰啊做嘢定係因為即係呢個阻住我呼吸。啱先除咗啦，睇下過幾分鐘會唔會精神翻好多。如果係嘅話，就都即係進一步證明係嗰個阻礙呼吸嘅嘢咯嘅原因。所以咧拎走咗個口罩幾分鐘之後咧，而家就精神好多啊！咁我覺得都係因為嗰個口罩嗰小塊咧開始滿啦，開始呼吸有啲困難，缺氧啦。咁再遲啲再試下。啱啱除咗呢個好多鐘頭啦，好明顯啲痕咧就明顯好多。我覺得咧空氣清爽啲，大家吸住力都係一樣嘅，差唔多。而家咧又換翻舊嗰個，即係大概10個鐘嗰個，咁咪覺得係呼吸上冇咁清新嘅咧空氣。吸嘅力好似係大啲，但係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嘅呢個但係總之空氣明顯就冇咁清新。咁呢個足足戴咗咧就12個鐘。頭先初頭11個鐘到戴嘅時候咧，已經戴咗一陣間，我諗5分鐘到已經覺得好眼瞓啦，好眼瞓。平時我唔會依家受眼瞓嘅。咁然後咧就後期咧，中後期就有啲暈啊，真係暈暈地，企唔穩添啊，即係連企唔穩覺得有啲側咗嘅。咁我堅持再繼續努力試下啦。咁跟住仲係祈禱啦，喺廳嗰度祈禱。祈禱完先醒起，咦？點蠟燭祈禱噶嘛？咁跟住揾阿仔，吹唔到蠟燭啊，遞埋去叫佢做手勢，叫佢吹。咁我諗呢個已經盡㗎啦，即係我唔想佢暈低咗咧，就冇人知我暈低咗。下一步要做乜咧？就將呢一塊應該已經幾滿下嘅，中間都層幾滿啦，捉晒啲病毒啊、細菌啊，有啲灰塵啊嘛。咁幾多層咧就留翻，淨係用佢嚟到戴住，咁睇下係咪一樣咁阻塞嘅。如果一樣咁阻塞，就真係係呢一層引起咯。就唔係其他2層啊，污糟咗啊，或者水氣啊咁阻礙呼吸，咁知道佢真係功德圓滿啦，壽終正寢啦。
舒服晒。哇，12個鐘啊，非常好。哇，空氣清新，非常好。試著得唔得？唔得。試咗最底嗰塊先，最入邊一層。咁我發現咧，淨係戴而家呢個入邊呢個啦，入邊最吸濕嗰層咧，好舒服，完全冇嘢阻礙。咁啊，呼吸暢順，同2分鐘前嗰個真係好遠，非常好，都唔使點試啦。咁一陣間要試中間一層啦，嗰層甲類病毒嗰層。而家戴咗呢個中間層咧，你發覺呼吸都即係同之前10個鐘嗰個差唔多。一吸氣咧，成個啜咗入去嘅，咁咪艱難咗好多。咁啊，應該都係主要都係依家層滿咗而引起啦。咁要除咗佢啦，呢個試驗都完成啦。科學試驗咧就由最簡單嘅嘢開始，由觀察開始。咁啊，當然佢需要更加多朋友有興趣咧，做翻呢個同樣嘅實驗咧，慢慢累積到，我哋先知道嗰個真正嘅結論嘅。3-4個鐘頭到開始咧，就覺得有少少唔暢順啦，呼吸。咁變咗我哋就建議由2至3個鐘開始計啦，即係當佢開始唔暢順。我哋初步嘅結論咧，就係一個正常嘅口罩咧，係可以用20至30個鐘喺日常生活裏邊嘅。因為過去集中嘅觀念咧，講緊口罩咧，都係講緊醫療用途，咁所以呢個係平民用途咧就好唔同嘅。咁樣再去到實踐咧，我哋點做法咧？咁你戴1個鐘口罩出去，譬如話日常生活可能1日當10個鐘，或者你出去買嘢2個鐘咁啦。咁你翻到嚟咧，噴酒精亦都唔係好好啊，因為佢真係會移走咗中間啲靜電層啦。咁我哋可以擺幾多日咧？上一條片我話擺3日就安全，因為根據今次翻嚟有啲咩咧，咁啊梗係要開箱睇下啦。哎呀，好嘢，好係咁，依都做下個過程啦。咁啊，呢度犀利啦，睇下先。哇，係一個紙波喎！睇下先，好耐冇見過呢啲咁嘅紙波啦，係咪啊？好，攞嚟玩下先。好耐冇玩過呢啲紙波啦，我唔知你玩過未咧？哇！成功完成，非常好玩啊！其實一個咁嘅波能夠吹得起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嘅空氣啊嘛，係咪？做完呢個實驗咧，好幾日咧，我而家再見翻呢個口罩咧，都有啲驚驚地嘅，因為去到第10個鐘、12個鐘嘅時候咧，嗰種半窒息感覺咧，其實唔舒服，所以有種恐懼嘅心理上有種恐懼。紙波能夠開始脹咧，其實就係啲空氣入咗去啊嘛。咁當我哋喺呼吸上有困難嘅時候，喺武漢嘅肺炎嘅問題裏邊，事實上好多家庭咧，全家因為咁咧就好慘嘅一件事。當一個人佢要呼出最後一口氣，仲想努力吸入一口氣嘅時候咧，其實人嘅求生能力係好天然嘅。我哋好想繼續呼吸。當你缺乏空氣嘅時候，你就會開始覺得好唔舒服，好想用盡最後嘅努力。如果你頭先有睇嗰條片咧，我最後一個階段呼吸係比較要用力嘅。另外都諗起咧，喺我哋信仰裏邊，耶穌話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死。你知唔知耶穌點解會死嘅？釘十字架其實唔係釘喺個掌心嘅喎，根據歷史學家再考究啦，考究應該就釘喺呢個骨嘅位，咁先可能係承托咗個人嘅力啊，個人嘅重量，吊咗喺度幾個小時啊，好想繼續呼吸，人嘅天然嘅本性，講出佢
最後一句説話，我交付俾你啊，天父，然後呼出最後一口氣。聖經係咁樣形容佢係咁樣離開人世。咁啲學者嘅研究發覺，其實佢嘅過身唔係因為流血而死啊，而係因為咧，當你咁吊住喺十字架上邊，嗰個身體嘅重量其實墜住你，咁你每次呼吸咧都要咁樣挺起，你要吸氣，即係扯住嘅力係好痛苦嘅一個酷刑啊！當時十字架係羅馬對啲最犯罪、最大惡極嘅人咧，先至用咁嘅行刑方法嚟到示眾。咁係一個好辛苦嘅過程，佢要死嘅過程咧係好辛苦。每一次吸氣，然後咧個身體墜翻落去，然後咧仲要用呢個力去扯翻你自己身體，咁樣。但係最後咧冇晒力氣，再能夠咁挺起個胸腔，可以吸到氣，扯啲空氣入個肺嗰度。於是咁樣咧，自己逼自己咧窒息而死。一個咁辛苦嘅死亡過程，而我哋愛我哋天主，願意為我哋經歷嘅，背負我哋所有嘅罪過。如果你願意同佢建立關係，認識佢，學習佢嘅生活方法，你嘅所有罪過就一筆勾銷，同佢可以重新聯繫翻。